好啦，星期五晚上咁啊，繼續咧肥叔中環世界。今日咧視頻版咧就講英超就好少有嘅。咁啊，因為咧就今日有場車路士對住曼聯。嗱呢場好簡單嘅啫，肥叔咧就唔需要賣關子噶啦，全力支持車路士，車路士，車路士。重要嘅事講3次，好簡單啦，賽前分析嘅啫，係嘛？車路士鬥心好強。餘下2場只要自己搞掂攞晒6分咧，歐冠席位就隨手可得噶啦。咁啊，唔好理之前點樣啊，咩表現唔好啊，或者季尾清人乜都好，唔好理啦。嗱，相反對方曼聯咧就要留力5日後嘅歐霸杯，佢哋將去到熱刺啦。贏唔贏梗咧都未知嘅，老實講。雖然佢哋大熱啫，但係咧最關鍵嘅地方就係佢哋球隊咧呢場波，我相信咧就好多大 number 啲僆仔又會上場嘅。咁所以喺個實力上啊、磨合上，所有嘢鬥志上都唔及對手啦。再加上作客啦，好啦，第二咧就係因為佢哋嘅老細，原來啱最近有消息講咧，就話佢哋老細啦 Redcliffe 咧，即係阿拉爵咧，喂，身家大縮水啊！你話慘唔慘啊？係縮咗65億英鎊喎，哇！真係弊加撩啦，所以唔怪得咧，阿拉爵咧呢一季咧係咁減開支啦、炒人啦，連飯盒都要削，哇！入咗歐霸杯決賽都好啦，冇 free ticket 啊，唔使旨意啊，即係又包呢樣包嗰樣，去到請你去睇啦。咁所以咧，而家個財政狀況真係嚴峻得好緊要，因為老細自己荷包都縮到咁樣。咁所以咧，喂，曼聯嚟緊要攞呢個冠軍，入下季歐冠，而起碼因為下季歐冠咧最少預計啊，淨係獎金 K 哩卡啦都大概1億英鎊啊，但係都唔止啊，你有好多其他嘅周邊嘅收益㗎。咁所以咧，曼聯咧呢場波咧就重中之重啦。咁所以咧鬥志對於車路士嚟講咧，呢場波咧應該就力捧車路士就冇走雞㗎啦。所以我肥叔咧呢場波好簡單嘅啫，視頻版就係力捧車路士可以搞掂食碗麵。咁啊，至於文字版亦都繼續有其他推介啦。咁啊，如果廚房咧繼續有良好嘅表現，咁啊繼續正數，所以要繼續支持我肥叔啦。咁啊，記住啊，支持我肥叔，真係有肥叔冇窮人。